Hello，大家好，我係 Jamie，多謝咁多位嘅支持啊！咁 channel 咧終於嚟到我哋第100個 subscriber 啦。咁我嚟緊咧會繼續努力同大家一齊去講呢個 Flash and Bug 嘅 content 啦，包括咗 Dead Tag 啊、interviews 啊、vlog 啊等等之類嘅。咁大家敬請期待啦。而今日我哋迎嚟咗我哋 Compendium of Rage 出咗之後嘅第一個 Dead Tag，就係咧呢個眼前見到嘅 KO Underhanded Cheat 啦。而根據官方嘅介紹咧，其實咧佢係一隻值2星半級嘅一個英雄嚟㗎，你撳落去見到 difficulty 係2星半，咁樣都係玩啲 defensive 啲啦 mid range 啲嘅 play style。官方嘅網站都幾得意嘅，有啲 living legend points 啊等等之類嘅形式咧係打晒出嚟，咁你就可以睇下。咁你都見到其實 KO 咧有3隻嘅，咁呢個就係一個以前 young 嘅 hero 啦，有2手㗎啦。之後咧就係 armed and dangerous 就得翻1隻手，咁而家 refill 版咧都係得翻1隻手嘅啫。好，咁呢個 RKO 啦，或者 refilled KO 咧咁佢咧係一個咩嘅英雄咧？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啲 game 咧，係特別真係覺得好難受嘅，覺得自己如果可以出下 cheat 啊，或者咧真係同一啲對方玩啲唔公平遊戲贏到盡咧，就係最好啦。咁而 refilled 呢個 class 其實就係想做啲咁嘅嘢嘅，我擺到明就同你玩 unfair game 㗎啦。咁當我有呢個 advantage 嘅時候咧，就會攞盡個 advantage 嘅。咁而 RKO 我自己覺得咧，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其實佢有一個少少嘅好似玩 chess 一啲博弈嘅心理咁樣嘅。咁就係話對方要估下究竟你有冇一啲嘅卡牌，咁佢點樣 response 點樣擋咁樣之類。好，咁我事不宜遲講解下究竟佢 character 係做啲乜嘢嘅先。咁 KO Underhanded Cheat 佢有幾行 text 嘅，第一個咧就係要 start a game with one weapon zone， 咩意思咧？即係你淨係可以拎一啲1H 嘅 weapon 嘅。假如佢係寫住2H two-handed weapon 嘅話咧，你係唔可以用噶。而第二樣嘢 instant 俾4嘅嗰個 cost tap 玩英雄 target attack action card 如果做 has 6 base， 無論係1攻又好2攻又好或者10攻好，如果你俾咗個 cost as 呢個4蚊嘅話咧，佢就變咗一張6攻嘅卡牌。OK。而最後一個就 whenever the crowd boos you, create a figure token。boost 咧就係一個喺 Super Slam 出咗嘅新嘅 wording 啦，咁同埋有個 cheers 嘅。咁你陣間就會講解下究竟點樣可以達成到 boo 呢個效果嘅。咁同埋有呢個 figure token 咧，就係當你回合開始嘅時候，佢就會destroy 自己啦，咁啊俾1蚊你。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呢張藍卡加 figure token 咧就可以達成到佢嘅卡效噶啦。另外要講一講嘅就係佢一個4 intellect 嘅 hero 啦，係一個 refilled brute hero 啦。同埋40血嘅，咁 refilled 同埋 brute 啦，咁 brute 大家都之前有講過啦，即係嗰隻我其中一個好中意嘅 tough nut 都係 brute 嚟嘅，咁佢哋都係有啲 brute 嘅特性喺入邊，陣間同大家講講。咁講咗基本嘅equipment suit 先啦，第一樣嘢離唔開嘅一個先第一 set。勁到而家嘅張卡 Fiendo's Spring Tunic， 咁 Compendium of Rage 都係 reprint 咗呢張卡啦，證明咗張卡真係幾咁勁啊！咁就每3個回合左右啦，就會有一個instant 可以 gain 1嘅 resources， 搭配到 KO 嘅呢個個人能力咧，因為佢4蚊噶嘛，咁所以就係 instant 嘅1蚊，再加張藍色嘅卡 Peachman 咧，就好容易係 activate 到 KO 嘅一個能力，所以點解就要需要有佢？好，第2張。Line Crossers 呢一張咧係一張新嘅卡牌嚟嘅，喺過往嘅呢個 Compendium of Rage 呢個 set 裏面推出咗啦。咁就當你同對方同血嘅時候咧，你會 count as having more health than them and them having less health than you。咁咧第一個就係 Bay Break， 即係咩意思啊？大家都係40血嘅時候，你就 treat as 同高血過佢。之前有聽過人講過咧，假如兩邊都大咗嘅話咧，就會2個 condition 都做，3個 condition 都做晒嘅。你係高過對方、平血同埋低血過對方嘅。咁 on rules 就係咁樣解釋嘅。好。Mandible Claw 呢個就係頭先講嗰隻1 hand 嘅 weapon 啦，咁就係當你 discard 個6攻按摩嘅時候咧，你就會有 go again。呢張卡牌咧係一個 signature weapon of 另外一隻 KO armed and dangerous 嘅，咁嗰隻 KO 咧其實咧就快到頂噶啦，佢剩翻41分就到呢個 living legend， 咁所以咧呢個 weapon 係隨時會 rotate out 嘅。咁假如 rotate 咗嘅話咧，到時就都有幾多1 hand 嘅 weapon 可以俾大家選擇，陣間再睇。Scab Skin Leather， Tough Nut 睇咗嘅話咧，都知道呢個係走唔甩嘅一個 equipment 嚟噶啦。獸人裏面其中一張我自己最喜歡嘅卡牌，咁就係當你擲過一張色仔嘅時候，6變色啦，咁你擲
嘅數字咧，除以2咧就係你嘅 action point gain 啦。咁如果係1嘅話就冇 action point 啦，2就係1啦，3就1啦，4就2、5、2、6、2咁3，咁最多係攞到3個 action point 嘅。OK， 咁一個 Battle Round 嘅一個 equipment 擋2啦，咁所以係total 前後3防同埋好好玩嘅一個 equipment。你係好需要佢嘅作為 RKO， 因為你嘅 damage 即係受人嘅 damage 上限咧係靠呢個 Skep Skin 嚟去推進佢嘅。另一個 Scarring Flashback 呢個咧都係另一個受人加今時今刻嘅一個 staple 啦，就係當你 defend 嘅時候 intimidate 咁即係擋一張牌，對方大水一張牌擋2嘅一張好強力嘅 equipment。OK， 咁呢個咧就係我嘅基本 suit 啦，就4個頭身手腳加一隻單手嘅 weapon。好，事不宜遲咧，我哋就進入咗一個卡牌嘅構成點樣去做啦。咁我必須要同大家講呢樣嘢先嘅。呢個 RKO 咧，你更加想做嘅就係擋啦，同埋control 多啲嘅。你唔介意係去擋晒你啲 hand， 然後等對方打個 turn 之後再打翻轉頭，完全 OK 嘅。OK， 我哋啲 control 比較defensive 啲嘅打法。咁當然裏邊都有啲 tools 係令到可以打翻 aggressive 多少少啦。咁你睇翻你自己個 hand 同埋你個 game plan 想點樣做。因為咁嘅緣故咧，所以咧我哋有好多回血啦，同埋我哋有好多呢個defense reaction 嘅，係啦。咁另外呢副 deck 咧好需要做一樣嘢嘅，就係咧我哋希望我哋嘅血量咧係比對方高。因為咧，我哋好多個卡牌咧，當我哋喺血量比對方高嘅時候咧，係會有特殊嘅卡效先至發動到嘅。假如你係少過對方，你就發動唔到嘅卡效啊。咁亦都係其中一張卡令我呢副 deck 改個名咧 ，Big Bully， 即係我哋喺高血嘅時候咧，我哋就係嗰個去負責 bully 人哋嗰個，我哋就玩個 unfair game 嗰個啦。好，咁我哋就進入咗我哋嘅 deck 入邊咯。係啦。咁我哋逐行睇，逐張卡同大家介紹一下啦。第一張卡個 deck 都係咁樣講嘅 Big Bully 啊嘛，就講 Big Bully 呢張卡先。Big Bully 呢張卡咧就係啱啱 Super Sam 啦，係啦，裏面出咗一張卡嚟嘅。咁係一張super rare 嘅卡牌，啱啱突然之間吹翻出嚟，唔知點解啦嚇。咁有幾個 text 嘅，第一個咧就係when this attack hero, if you have more health than them, the crowd boos for you。就頭先講過，點解可以 boo 你咧？就透過啲卡牌嚟 boo 你嘅。咁當你咁樣 boo 過之後，就有additional 嘅 resources 啊。而第二個卡咧就係 if you've been booed this turn, this card's base attack is doubled。咩意思咧？就係話而家情況你見到4攻啊嘛。假如對方 boo 假如呢個回合你 boo 咗嘅話咧，呢張卡就會 double， 就係4乘2就變咗8噶啦。OK， 而 activate 咗 KO 嘅人效嘅話，呢張卡嘅 card base 係6攻啊嘛，6乘2就變咗12攻嘅卡牌。某程度上咧，佢就係一張4 cost 打8 ，potentially 6 cost 打12嘅一張卡，並且3個 figure 俾你嘅。我自己係好中意張牌啦，亦都係即係好多時候出其不意打佢出嚟，係對方冇得諗啊，即係好似好難擋咁樣嘅。咁同一個時間係擋3嘅啦。Command and Conquer 呢個 art 咧見到嘅咧就係啱啱即係 Pen 嘅 artwork 嚟嘅，咁啊 reprint 咗個 version 啦。咁一張大家走唔甩嘅牌嚟㗎啦。玩呢個遊戲有時候啲人話點解我隻機好貴啊？其中原因就係 CNC 啊、Tuning 呢啲牌咧，你永遠都要有佢哋喺副 deck 入邊嘅，都冇話永遠都要有嘅，但好多 deck 都用得着佢哋。咁當然到上你投資咗嘅話咧，基本上大部分嘅 deck 要用佢哋都用得着㗎啦，你就唔使再買過啦，係咪？咁佢寫住2個 text 嘅，話俾大家聽點解咁犀利先。第一個就係 Defense Reaction Cards can't be played this chain link， 即係話對方假如拎住 Sink Below Faithful Sin 係唔可以用嚟擋呢張牌嘅。OK， 好勁噶啦！你要用一張即係 non defense reaction 卡牌去擋。第二樣嘢就係當你 hit 嘅 hero 嘅時候 ，destroy all cards in their arsenal， 即係你打中仲要炸埋 arsenal 添。係咁，所以咧 Command and Conquer 呢張牌咧就變咗呢個遊戲裏邊嘅 staple， 因為佢做咗2樣嘢，撳住唔俾 defense reaction， 即係擋唔晒嘅機會。第二樣嘢就係話佢可以喺打中嘅時候 destroy all cards in arsenal。咁配合埋 pummel 嘅話咧，基本上對方係冇得擋你個 attack reaction 嘅，佢係硬食呢個炸焚嘅效果嘅。OK， 變相咗今時今日呢張卡個價錢即係弱質咁高企，係啦，呢個月落3。下一張 Enlightened Strike E Strike，
咁咧佢係一張0蚊打5嘅卡啦，咁佢就做咗3個 text 嘅，咁你係揀一樣嚟做嘅啫。As an additional cost to play this， 咁你將即係一定要做㗎。As an additional cost，put a card from your hand on the bottom of your deck， 咁你就話拎住一張牌嘅話咧，嗰張牌度落deck底，做唔到嘅話就發動唔到張卡嘅。OK， 咁你 choose one when this attack draw a card，this +2 when this gets go again。係啦，咁佢就有3個效俾你揀啦。咁 E-Strike 今次都 reprint 咗，仲有張Marvel 好靚仔嘅。咁呢個就係都繼續即係依副都係高壓鏡手段其中之一啦。咁都係一個唔錯嘅2 card set 嘅一個卡嚟嘅。下一個 Fiddler Screen 呢張咧就早啲出嘅，呢個咧就係喺我哋 SEA 即係 High 出High Seas 嘅時候出咗一張嘅卡牌咧。就當呢張牌擺去 graveyard 嘅時候咧 ，from anywhere 包括手牌啦、deck 啦，或者係 combat chain 啦，邊度都好，你落份嘅時候咧就會回3血。咁大家要記住咧，呢副 deck 係好想 head 血嘅，咁所以咧你有回血嘅手段咧，對你嚟講係絕對好事嚟嘅。OK， 咁所以呢個其中一個回血嘅方法啦。Looking for scrap 如果大家有睇過我之前嘅片咧，對呢張卡都應該唔太意外啦，或者話唔覺得呢張卡唔熟悉嘅。Looking for scrap 咧，呢個咧就係 as an additional cost to play this card，you may。OK， 呢個係軟味啫，頭先嗰個咧係 must 嘅，即係一定係 condition 要做嘅。呢個位咧係軟味嘅啫。Banish a card with 1 attack from your graveyard，when you do gain +1 and go again。OK， 即係話當你 banish 咗一攻嘅時候，加1，譬如5攻有 go again。咁呢副 deck 裏邊咧有好多1攻牌嘅，呢張牌係無敵，真係好容易去發動嘅，係啦，咁所以就入呢張啦。咁 Mocking Blow 咧就係另外一個 bull 嚟嘅手段。呢張牌咧我哋會落3色，落晒9張嘅，因為佢實在太強大啦。有咩咁勁啊？第一樣嘢係0 cost， 第二樣嘢就係 when this attack a hero，if you have more health than them，the crowd boos you。OK， 就係話 activate KO 嘅人口啦，又攞一個 figure 啦。If you've been bulled this turn, this get +4。OK， 咁黃色加3，藍色加2。OK， 然後我哋嘅 base 係1攻，即係話假如冇任何 buff 嘅情況底下，佢係一張0蚊打5嘅卡牌。但係大家要記住，KO 嘅人我係可以將一張卡牌嘅卡攻擊力 base 由咩數字變去6，即係話如果係 Mocking Blow bull 過嚟嘅情況底下，你再 activate KO 嘅人效咧，佢就會變咗一個 base 6攻嘅卡牌6加4就打10噶。OK， 咁同埋對方係估唔到嘅。OK， 你有冇嗰張藍卡咧？究竟有冇變唔變到身咧？加唔加到攻咧？呢個就係頭先我想講個博弈嘅心態啦。你估下我有冇？咁其實我自己就好中意玩呢個咁樣嘅 interaction 嘅，咁所以我就特別中意副 deck。大家記住啊，係變6 base 再加4攻啊，唔係冇嚟啦，跟大家加咗6攻落去噶。OK， 咁如是者咧，黃色就變9攻啦，藍色就變8攻，係咪好強勁嘅張卡牌？好 ，next。Show of Strength 呢個咧都係 Super Sam 入邊出嘅一張牌咧，係一張獸型嘅 buff 嚟嘅，我覺得係2 cost 打8。呢個 game 裏邊咧可以做到2蚊打8嘅質力，應該係冇乜幾可有嘅啫。最犀利嘅就係 Prism Illusionist， 咁佢都有啲係1蚊打7即係比較容易啲做到。咁但係咁高傷害咁平嘅卡唔多嘅。咁佢2蚊打8啦，咁但係大家要留意啦，每一張6攻 defend 佢嘅時候咧，佢就會減1攻嘅。咁但係對方打2張6攻嘅話咧，咁佢就變咗6攻噶啦，咁樣啦嘅意思。OK， 2蚊打8，數字上面係無敵嘅。Sigil of Solace 呢張牌咧係 set 1就出翻噶啦，咁最近嗰 set Companion of Wraith 咧喺嗰個金包入邊咧係有 reprint 到佢哋嘅，因為咧係一張好有用嘅 instant 啦，回3血0蚊 ，How to lose 係咪？如是者咧，我哋副 deck 咧前後就有6張回嘅手段 ，total 係回到3、6、18，報咗18血嘅，有機會係啊。好 ，Snarky Prick 呢張牌咧係新卡嚟嘅，咁落唔落就見仁見智啦。大家記住呢個 deck 咧係我自己 prefer 嘅玩法嚟嘅啫。其實今次呢啲新牌咧，大家可以諗下落去嘅，陣間喺個 maybe slot 度同大家揀嘅，即係去分析下啦。咁 Snarky Prick 呢張牌咧就係 When this attack a hero, look at the top card of their deck. If it's a red,
destroy it and this get +4。佢同頭先個 Mocking Blow 其實紅色係好相似啦，不過呢個 condition 咧就如果對方個 deck 面咧係一張紅牌嘅話咧，咁你就會 automatically 加4攻。Mocking Blow 咧需要喺你 head 血或者你有得 bull 嘅情況底下咧，你先至有嗰個效嘅。而呢張牌咧就係當你焚到對方一張紅卡嘅話咧，咁就自然加㗎啦。咁佢係一個我認為啊，係當你同對方嘅血量係少過對方嘅時候，對方一個紅好 heavy 嘅 deck 嘅話咧，佢係一個幫助你揾到個方法走佬嘅卡牌，因為你 ban discard 中咗，咁你就自然加4就變10攻啦。OK，alright，下一張 Swing Big 一樣，又係2蚊打8。殺人咧前後有2 set 嘅，包括 Show of Strength 同埋 Swing Back 係2蚊打8嘅。呢張牌咧就係比較早啲咧 Everfest 嘅時候出啦。咁就係 if it does not hit， 即係擋晒嘅話咧，對方咧就會嘥 Quicken Token。Quicken 係做啲乜嘢嘅咧？就係下一個 Attack Action 牌或者Attack Action 牌咧就會有 Go Again 嘅一個 token 嚟嘅。咁係當你打出嚟嗰下先 trigger 嘅。好，咁我哋進入藍色嘅 territory 啦，應該第一個咧就係 Boost。咁呢張牌咧就係0蚊打擋3啦 ，Go Again。咁其實基本上係藍色牌去做晒可以藍色，你覺得藍色應該有嘅好嘢都喺晒身上噶啦。咁同埋另外咧就係 The Crowd Boost for you 嘅。咁所以當你喺冇 boo 嘅手段情況底下咧，咁呢個都係另一個方法去令到你嗰啲要 boo 嘅卡有增加力啦。咁佢兩個情況會 boo 你嘅，一個咧就係 Enter。同埋 leave 嘅，咁所以當你拍出嚟嘅時候就 bull 你啦，喺你 start of turn 去走嘅時候 destroy 嘅時候咧，你都會 bull 你一次嘅。好，下一張 insult to injury 呢張牌都係新卡嚟㗎，喺個 pan 出嘅，咁就係當你高過對方嘅時候咧，你就會 automatically 有 go again。咁佢係一張0蚊啦 ，go again 嚟嘅。不過大家要留呢樣嘢就係佢係一張0蚊1啦。咁所以咧，對方假如諗住1蚊唔擋啦，我 declare no block 啦，你就可以用你 kill 人效 buff 去變6攻就冇啦，跟人哋食咗6道 damage 噶啦。咁我覺得咧咁樣做即係我有時候而家玩法啦，係 prefer buff 呢張牌好過去高個鏡打多一張嘅，因為佢高個鏡打多一張對方可以擋啊嘛。但係呢張嘅 damage 咧係假如佢 declare no block 又冇 reaction 嘅話咧，喺嗰下咧佢就已經完成咗任務，打咗6攻入咗6血噶啦。咁你係喺你嗰個成個 overall 嘅 gameplay 入邊啦，去攞呢個 life gain 咧係有一定嘅幫助嘅。好，下一個 Nimbusum 同埋 Nimby。咁 Nimbusum 其實唔使特別講，因為攞一張嘅啫，同埋咧佢係一個 combo piece 嚟嘅。佢個存在目的係為咗俾 Nimby 係揾到佢嘅。但係佢本身就係一個when cost 1 or less is play this turn game +1， 當你打出嚟就加攻咁樣。咁所以其實唔勁㗎。咁但係你記住係一張藍色卡。咁 Nimby 咧做啲乜嘢嘅咧？就係當你打出嚟嘅時候，我就可以我副 deck 入邊 search 翻頭先嗰張 Nimbusum 藍色嘅 Nimbusum 出嚟 ，put it into your hand，then shuffle your deck。OK， 假如我有 Tunic 嘅1蚊，或者我上turn有個 figure， 咁我呢個時候咧擋晒3支，得翻一張 Nimby 喺手。我 play Nimby search Nimbusum， 咁樣我就可以 pitch 個人效咧，就變咗一個0蚊。OK， 我基本上係冇 cost 嘅情況底下，一張卡打6攻噶啦。咁所以係1卡打6嘅一張好嘅卡牌嚟嘅。咁呢個 combo 咧，好多嘅 RQ 都有落噶啦。咁我都唔另外定落佢。Outside Interference 亦都係令到我覺得玩 RQ 其中一個好有趣嘅一個位嚟嘅。佢有個從未見過 text， 上一次見有啲類似咁樣嘅情況喺個sideboard 度攞卡咧，應該係有隻 Warrior、Olympia 定唔知咩咧，可以做啲類似嘅嘢噶啦。咁佢就係 instant discard this。You may reveal a revealed action card, attack action from your inventory, then put it into your hand. OK。好，大家要知道佢係一張6攻牌嚟嘅，咁你可以 instant 抌走佢，咁咪就係揾一張 reveal attack action 出嚟啦，咁係0擋0嘅，咁多數都係用佢嚟揾嘢多嘅。咁你個 sideboard 入邊咧，所以咧就會頭先你見到，點解突然之間Big Bully 唔打晒3張咁樣嗰啲情況？咁其實咧喺 inventory 咧就會擺一張 Big Bully 喺度嘅。咁 insult to injury 咧，我又擺到紅色喺度，同埋張 instill fear 咧都係佢嘅 target 嚟嘅，係啦。咁呢個陣間可以再講。同一個時間，佢同你一個 weapon 咧係可以做到一個 combo 嘅，因為係6攻按摩。咁你 instant discard 咧，咁佢就有 go again 㗎啦。
依副係唯一一個咧令到佢有高 natural 高人嘅手段咧，就透過呢張卡牌嘅。Alright， 下一個 overcrowded 呢張牌咧，都係我哋之前喺講 gravy 嘅時候曾經有時出現過嘅一張卡，因為我哋負責自己會做生 figure 啦。即係我哋好多時候會生到 figure 啦，咁其實某程度上係一張 ambush 擋緊生嘅牌嚟嘅。咁同埋，假如對方係一個比較中意生 token aura 嘅英雄嘅話，咁你就會可以加工啦，咁同埋都可以 buff 佢個 base，佢都係一個attack base 嘅卡牌嚟嘅。咁我自己係好中意玩呢張牌啦，咁係一個都唔錯嘅 ambush target 啦。Reckless Arithmetic， 我諗係咁樣得啩？呢張牌分好分，係啦，佢分到嘅程度係我覺得你冇可能唔落佢嘅。但係我講緊佢做啲乜嘢先？咁佢就一張1 cost 嘅牌啦。咁佢打出嚟嘅時候，佢就 roll 一個6面嘅色仔。你 roll 中幾多，佢就加幾多攻擊。假如你 roll 中6嘅話，就加6攻變7攻噶啦。OK， 咁2、3、4、5嗰隻如此類推啦嚇。咁但係搭配咗 KO 嘅人效嘅話咧，佢個 base 會變6嘅。咁所以話，如果你 roll 到一張6嘅時候咧，佢就6加6變12噶啦。OK， 我之前試過計錯數 ，sorry 啊，係啦。咁咧我就係成日都以為加6攻變咗13，我記住係6加6變12嘅啫。咁但係即係當然啲食運氣啦，但係佢一張藍牌一 cost 仲要擋3，基本上做晒所有嘢噶啦，只係需要 roll 個大隻，係啦。咁呢張 B 落好好玩，即係你分對方都分，見住你 roll 色仔。最後一個藍卡喺個 main board 度嘅就係 Steel Victory。其實頭先嗰張 Fiddle Screen 咧，同埋 Steel Solid 手都擺晒博嘅，睇下到時你需要嚟擺嘅。Steel Victory 咧係我覺得即係頭先講話，我哋呢個成個職業啊 Refute 嘅職業咧係想玩一啲 unfair game，我中意 cheat 嘅狀態嘅。同樣 Steel Victory 其中一張 cheat 嘅卡嚟嘅，你就可以偷對方個 aura。當你擋嘅時候，即係 let's say 佢有一個 figure 或者個 toughness 生咗喺度，你擋呢張牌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偷咗佢個 figure 或者偷咗個 toughness，例如喺我自己嘅 turn 嚟用嘅。記住係一個嘅啫。咁有啲情況就好似 Fight 咁Fang 咁樣啦 ，Feral 你都可以偷嘅。OK， 即係假如對方係有需要有3個啦，你偷走一個，得翻2個即刻冇得用人效，類似咁嘅情況我覺得喺手上面係幾開心、幾好玩嘅一張牌嚟嘅。呢個咧就係我哋成個嘅 main board 啦。咁 sideboard deck 裏邊咧仲有啲咩牌咧？咁最基本咧就係我哋有 AB3 啦，有一個 Skullhorn 同埋 No One Flows 啦。咁我講埋整牌嘅卡牌啦。Big Bully 有多一張，呢個咧就係一個 Erase Face。OK。Erase Face 咧，我決定用翻佢咧，就覺得因為好似越嚟越多職業咧係需要用即係睇佢 class 或者 talent 效嚟發動嘅，咁所以我就決定擺翻一張入去啦，咁而可以希望就有多啲即係幫到手咁樣啦，係啦 talent 即係同埋 Lightning 咁樣，即係打 Auxilio 呢張牌有啲用啦，或者係有啲話專一定要 Pirate 嘅 card 類似咁樣嘅，或者係一啲一定要 Assassin 嘅 card 先至可以用嘅。咁 Erase Face 都係一張唔錯嘅 counter， 咁我就落咗2去貨嗰啲嘅 deck 嘅 ，OK， 同埋一張6攻牌啦。當你打 Prism 嘅時候，都係一個 popper 啦。Pay for Scene， 咁呢個係 set 2啦，呢個我哋嗰陣時叫做 Arcane Rising，yes， 好耐冇讀過呢個名啦。咁佢出嘅一張 Defense Reaction， 咁就係擋4，咁基本上所有0蚊4嘅 Defense Reaction 我都落咗噶啦。咁你就可以 opt 1嘅，咁你可以知下一張牌係啲乜嘢啦。Insult to Injury， 咁呢個就係紅色嘅版本啦。咁0蚊打3個 again， 我多數咧就會落一張落 main board 度，一張落 sideboard 度，或者同 Snarky Prick 去互換嘅。咁所以2張打1個2就咁解啦。Oasis Respite， 咁我落咗一張嘅啫。咁呢個咧就係當你低血過對方嘅時候就回1血啦。咁但係主題係佢可以 prevent the next 4 damage that will be dealt to your hero this turn by a source of your choice 嘅。即係話，假如打啲法則嘅時候咧，就可以揀其中一張卡，例如佢嘅法杖又好，佢嘅嗰張 action card 又好咧，咁你就揀 prevent 4 damage 同埋張卡啦。咁 Pummel 頭先都有同大家講過噶啦，咁因為已經出現咗 CNC 啦嘛，咁你理論上都應該要打埋 Pummel 去做個 combo 嘅，咁我落2嘅啫。咁呢個就係 target club or hammer weapon attack gains +4 reaction attack reaction 啦，或者 target attack action card with 2 costs or more this turn gets +4 when this hit a hero they discard card。OK， 即係話 with CNC。
就係瞓一張牌 ，sorry， 瞓人哋 Arsenal 一張牌，再 discard 一張手牌嘅，係啦，好勁啦，係咪 ？Shelter of the Storm 太勁啦，所以 reprint 咗。咁呢個係 reprint 嘅樣嚟嘅。Discard this the next 3 times that you'll be dealt damage this turn, prevent 1 of that damage。OK， 咁如果 rune chime 嘅話，就 pre 3個 rune chime 啦，或者3個1啦，簡單啲嚟講。咁佢本身自己都係一個0蚊擋死嘅 attack reaction 啦，defense reaction 啦。Sink Below 同樣都係一個 defense reaction 啦 ，set 1出㗎啦。咁基本上大部分嘅卡今時今日嚟講諗住落啲 defense reaction 嘅 option 嘅話咧，佢係你嘅首選，因為佢擋嘅時候咧可以將一張手牌擺落低底，湊翻一張係個 fix hand 嘅手段嚟嘅。最後2張 Instill Fear 呢個咧係頭先我哋嘅outside interference 嘅 target 之一啊，咁啊揾翻張藍牌翻嚟。咁就當你打嘅時候咧，佢就會 intimidate 對方嘅，係一定中噶啦，一定 intimidate 到嘅。咁呢個就係嗰個卡效啦。咁佢係一個0 cost 擋3藍卡。Looking for scrap 咧，我係落埋藍色1個 copy 嘅。咁佢會係一個3個 again 嘅一個手段啦。咁我自己覺得有都可以用佢嘅情況都多嘅，咁所以決定都擺翻喺度啦。咁呢個咧就係成副 deck 嘅嗰個構成啦。咁大部分嘅時間咧係會落晒所有嘅 defense reaction 啦，同埋所有嘅回血嘅卡牌嘅。呢副 deck 咧係好少係打60 deck 噶啦，我自己睇，因為好想做啲 control 形式啊，所以擋多啲打多啲嘅卡牌上邊會比較多。咁 Pummel 就睇情況再落啦。咁我已經記住咧係要留翻3張 refill 喺你個 sideboard 入邊嘅。你個 game plan 大部分嘅時間就希望可以 head 到對方血。係啦，保存你嘅血量，咁然後打啲 unfair 嘅卡牌，例如 Mocking Blow、例如 Big Bully 呢啲嘅卡牌咧，去攞一啲嘅血量嘅 advantage。咁 once 你有一個小嘅 advantage，佢其實不斷咁樣好似個雪球咁向前滾噶啦。呢副 deck 咧係其中一副滾雪球滾得比較快嘅 deck 嚟嘅。你一個血量優勢咧，你基本上就可以 lead 住個優勢到尾噶啦。好，咁。大致上個副 deck 就係咁樣啦。咁我講埋少少呢個 maybe cards 喺度咧，我擺咗啲 potentially 大家可以擺翻入去嘅卡牌嘅，包括咗呢個 Chain of Brutality 呢個係另外一張牌今 set 出嘅，就係當呢個有6攻或 more 嘅時候咧 ，it has score again and when this hit a hero the next attack card you play this turn has 6 base。咁佢係一張2攻嘅卡牌啦，係啦咁。Chain of Brutality 因為我覺得佢要用好多嘅 resources 先做到佢第一個效，咁而且仲要俾對方俾你打中啦，咁佢先至有機會可以有第2次嘅 6 base 嘅。咁我自己就唔係好 prefer 擺去落副 deck 度啦，不過大家可以試下。而我諗到咧，你可以做 combo 嘅卡咧，就係呢張 Fitness Post， 咁就係2 cost。你就加4攻就 crowd boost for you 嘅，即係打一張嘅時候咧，其實個 crowd 已經 boost 嚟㗎啦。咁同一個時間咧就會 gain +4，咁嗰張卡就變6攻 base，OK， 咁就會做晒所有嘢嘅。咁你就唔需要用人效咁辛苦去 activate 佢，變咗6攻先再做就唔使啦。打呢張前之後就 Chain of Brutality， 再打多張0 cost whatever attack 變咗6攻嘅卡牌。好。咁 Insult to Injury 本身落3嘅，所以我就掹咗一張啦。Pummel 仲有多張，大家可以諗下。Snarky Prick 又係啦，呢個 Stronger Survive 呢個3蚊打7，咁就當佢打中嘅時候咧，對方就 reveal 一張卡牌啦。如果佢攻擊力咧係細過呢個 damage dealt 擺張卡嘅時候咧，就 discard 嗰張卡嘅。咁佢係一個都有按下效果嘅3蚊打7啦。以前就會落嘅，不過而家多咗好多 option 啦，所以就揀唔落佢啦。Amulet of Echoes 呢張牌咧，我特登擺咗想同大家講一講嘅，因為咧 Auxilio 咧可以 foresee 到佢都係繼續有一定嘅 dominance 喺個賽場度啦。咁呢張卡咧係為數唔多叫做可以 naturally counter 到嗰副 deck 嘅卡牌啦，亦都好配合到 Kayle 呢副 deck 嘅，因為 Kayle 咧有多啲藍係冇問題嘅，你可以變6攻啊嘛，因為係啦。咁但係大家要知道有張新牌嘅 Wobble 啦，咁佢就係當你有幾多張C 在台邊嘅時候咧，咁佢就可以 counter 或者 negate 咁樣講 negate 咧一啲 action card 嘅一啲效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張可以 negate 到嘅牌嚟㗎嚇，必須提大家係有機會變咗廢紙嘅。Flex Strength 一張以前會落嘅牌啦，而家應該都唔使落㗎啦。咁就係6攻按摩嘅時候咧，咁佢就變咗加3，咁佢就係發動人效6蚊去變打9。
Leave M Speechless， 我曾經試下諗過落2張嘅，不過位置上有限，暫時未諗到擺唔擺佢住。佢一張牌同 No Time Zone 差唔多啦，就係、是、當你打出嚟嘅時候咧 ，name 一張牌，嗰張牌咧就唔可以喺手度 play 出嚟嘅，喺 Arsenal play 冇問題，手 play 唔得。OK， 咁可以當你高於個對方嘅時候咧，可以當 instant 咁樣跳出嚟用嘅。咁但係喺 instant 跳出嚟用呢個位咧，對方多數都係有啲 instant 可以做噶啦，因為當你出呢張牌咧，理論上應該係喺對方出嗰張牌之前你要 resolve 咗佢嘅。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翻啦，喺啲咩情況特別好用啊？打 deal， 例如去打 maximum velocity， 喺打之前你就 activate 佢，咁佢就唔打唔出啦。For example，OK，或者一啲牌你明知道佢將要出嚟嘅時候咧，你喺佢 resolve 到之前咧，你就打咗張 Leave M Speechless 出嚟先，係啦。最主要係 layer 上面嘅問題，知道咧，如果 instant stack on stack layer 嘅牌咧，好難用到佢再 stack 多上去嘅。我覺得係大家要諗一諗啦。咁 Poison the Well 咧就我嚟打同一樣都係 KO 個職啦，或者 Ferdinand 啦。咁但係有幾多 Ferdinand 就睇大家點樣諗啦。咁佢就係 When they gain that much health, they lose that much health 咁一張牌嚟嘅。咁呢個就係我嘅 maybe box 入邊啦。咁呢啲都係我曾經試到諗過擺入去或者換走個牌嚟嘅。咁如果大家真係好想落 Amulet of Echo 嘅話咧，我就建議你將 Insult to Injury 同埋 Snarky Prick 嘅3張，其中3張拎走佢，就可以換走落去，就係一個 substitute 啦。好啦。咁咧，今日呢個 RKO 嘅踢踢就去到呢度啦，30分鐘我就唔特別再同大家玩啦，因為呢條片都已經夠長啦。好，咁我哋下一條片咧就會係可能係 gameplay 啦，未諗到，或者咧係一啲關於 Silver Age 嘅一啲嘅卡牌 tactic。咁大家有興趣嘅話就記得 subscribe 啦 ，follow 我啦，亦都記得 like 呢條片俾你身邊嘅朋友睇下。咁我哋下條片就再見啦，我去休息下先，又病過啦，因為好，拜拜。